係啦，而家錄影緊啦，係啦，錄影緊啦。咁今日就係咯錄影中啦。咁啊就兩位嘅夾 run 嘅，好啦，俾人鬧啦。算啦，我唔播背景音樂啦。咁今日因為係有嘉賓，但係我鄰居又未到，咁唯有創造到新嘅世界啦。加上咧，我上傳過第二集嘅，不過咧係因為太長，所以玩唔到。有一段片叫互殺，因為我哋兩條係咁殺對方。係咯，就玩呢個 server，好鬼叻！有人入嚟啊嘛！好叻㗎，即係拍片加埋嘅負荷唔係幾好，所以啊，你留翻下集做嘉賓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其中一位嘉賓，因為太叻咗，其中一位嘉賓唔係㗎，唔關事㗎。好叻，佢本身就係咁㗎。佢都唔算叻嘅。你過多一陣間就係已經唔叻啦。不過我個 friend 有學識，咁我個咪就即係個咪又喺我手機呢度，所以你哋講嘢要大聲少少。少咁大把。啲咩啊你哋？你哋邊啊？嗱，有個設定就係。工作台。喂！阿樹的。虧啊！咁大棵灌木做乜咁快掘晒？得。喂，有係環境豬我哋養唔到㗎有冇啦。河度？我以前試過呢啲屋咧，唔係錄影嘅，整咗間屎屋咯，咩事？咁係啦，係一個唔知點解整個巨牆壁。咩牆壁啊？巨牆咯。唔搞笑，搞唔到嘅等等啊！喂，各位觀眾，我會預言一啲嘢，遲啲呢兩位嘉賓喺今日之內一定會俾我惡搞。咁我錄咗幾耐咧？咁因為我唔可以上傳超過15分鐘嘅，而家我做得翻而有得翻14分鐘嘅話，啱啱好14分鐘，唔係13分鐘，13分鐘啊！即係錄到集3度咯。OK，咁就要注意下啦。咁啊，我都冇計，唔知點解佢唔俾我上傳超過15分鐘，所以嗰段。我知，因為你未登入嗰個專業網站，你要嗰個唔知乜嘢上去。好香。識唔識整啊你？整咩？我唔識。我入過去。所以你哋都唔可以上傳，所以你哋個 channel 都唔得啊？咁啊，你哋都訂閱下佢哋嘅 channel 啦，好唔好啊？條鬼蛋啦！你同阿 Ken 係咪同一個 channel 㗎？唔係。點解你走？我行到咁鬼遠嘅你哋。我中意啊！講嘢大聲啲啦！咁話説呢兩位係兄弟嚟嘅，呢個叫 Tommy 嗰個就係阿哥，呢個死開啦 Lodge 呢條友我唔知點形容佢個名。咁啊，你哋努力掘木啦，我繼續掘礦啦。以前同佢哋玩嘅最高紀錄係10分鐘之內掘到鑽石，不過不幸最後係燒死咗，係跌落 lava。你死開啦！邊條友過嚟搞震啊？你哋喺上面起屋，我喺下面掘礦啦吓，係咁，拜。都係冇，你哋喺上面收集木材，我落去掘礦啦，拜。我收集咗9個石頭。點解我永遠都係掘礦啊？次次都掘到我手關節炎，講笑啫。有冇可能關節炎啊？咁上得。一個個智障。講嘢大聲啲懂嗎？懂啊！講嘢大聲啲啊！聽唔到啊！喺我部手機錄㗎。哦，係咩？我哋用講得出口咩 ？Yes， 掘到炭。煤啊！嗰啲叫。對唔住。你喺 Minecraft 咧嘅知識真係。話説 TD 哥今日出咗嘢喎。嚇 TD 哥今日出咗嘢咩？出咗結界生存 Captain Minecraft。TD 出啊！係啊。 6嚿煤啦。咩啊？佢出埋Crazy Cat，唔係佢未出。第2集。第一集啊嘛。係第3集啊！即係第2版本第3集。喂，我佢知。做乜出面一路黑一路暗嘅？原來你啊！啲炭你掘咗佢啦，我唔稀罕。我都係。好稀有。我已經有。你幫手掘咗佢啦，我繼續過去掘礦。起咁低嘅地，你哋兩條友借名好唔好？我繼續落去掘，你哋喺度掘呢啲炭啦。啲炭。啲石頭俾人吸曬啦，仲去掘炭。你哋唔怪我先。智障還是智障？智障好
咩啊？唔向得。下滑又唔整火把。我整咗啦！你識啲咩啊你？咁高向左右刮。切。發封一封個頂先。唔使封啦，呢度唔係我哋間屋。算啦，我哋住地洞啦。教咗有怪未啊？不嬲有怪，算啦。封一封個。傳説中嘅 Minecraft 就係係 Minecraft 生存嘅鐵質。新手嘅第一個晚上應該都係住地洞比較好。我睇你做咩啫？你咁樣封咗你出唔到嚟㗎。走唔到啊，大佬！張咪得咯。好暗啊！智障還是智障，一個比一個智障。我我唔係話你啊。快啲掃把落。喂，冇晒嘢咯喎，唔緊要，我我燒掃。啲嘢先啦。我冇咩嘅喎，大佬。冇咩啊？喂，你哋一個二個咁細聲，我講話係完全錄唔到嘅喎，我想講係。一定會係咯，我好大聲㗎啦，係講。幾大聲啊？平時嗰啲聲啊？一定。定啊！我已經好大聲㗎啦，大佬。我整啲聲先。識得叫大佬就好啦，細佬。其實呢個嘢應該係你細佬講字啊，唔係應該係我講。點解我吸唔到啲聲？好淫啊你啲聲。好淫。淫賤。識啲咩啊你？呢叫咩啊？藝術。呢叫咩啊？起嘢，你識啲咩啊你？哇！你要用把聲起㗎？呢叫最新科技啊！你唔明㗎啦。我話説我工作台俾邊個撻咗啊？我唔知喎。我自己整咯。邊條喺度燒緊嘢啊？我咯，我燒完嘢㗎啦。燒緊咩啊？入面仲有啲餘溫喎。我掘多啲木。你真係咁快講呢度係屋企㗎啦？係啊。我諗住搬屋過幫你哋。仲有第三把。哇！咁快嘅。死啦！我嚟呢度做咩？我記得你度做咩啦？我起緊個新居啊。你哋呢度空咗台先。喂，呢度就呢度屋企咯。咁快起身做乜鬼嘢啫？我淨係得一嚿嘢。喂，你做咩啊？你做咩入咗嚟我屋企啊？鬼係你屋企，公共㗎。呢度係我自製嘅，咁 OK 冇？冇自製嘅喎。咁呢個位就係我嘅屋企啦。自製無有。有一笪落去就係天然嗰度。真㗎？係喎。應該咁多錢。喂！我就諗住講話Dicky哥好人送到門俾你，好你自己掘咗。咩啊？咁你又唔出聲？你又唔出聲係咪衰咧？衰咩衰啫？唉，係時候整我間屋啦。唔係你間屋。咁快整屋？咪先佢間我間房至啱。咁我哋嘅 C 字頭嗰位就好努力咁掘緊礦啦。點解我間屋會係咁樣凌空腰掘住嘅？我驚掘穿到你間屋喎。你唔好向上掘咪得咯。咩啊？我間屋同你平排嘅喎，掘穿嘅機會有50%，唔係99%會掘到喎。依家變咗數學啦。唔係房啊，仲有你間房冇咁大啊。而家變咗數學。食啲咩啊你？房大呢單嘢。1啊3啊4啊5啊6。食啲咩啊你？呢啲叫藝術。你有藝術？係。哇！淨係藝術。我遲啲揾到沙整嗰個陷阱陰佢哋。只要我喺間房度，邊個都咪使，只要入我間房，因為我有個陷阱。有錯外掛咁樣。唔係，不過要手動咯，唔係錯外掛，我有錯外掛成績，班觀眾已經知㗎，頭一集講過啦。喂，我想問咧，我係咪有兩道門啊？你睇下。整兩道門。你出去睇下我係咪有兩道門？唔係啊，我可能有筆啊，我道門。咩啊？如果個推法支援唔到嘅話咧，係會成個唔掂。得一嚿咋。我入到嚟嘅喎。Yahoo！算啦，我幫佢掘下礦。停止咗掘礦嘅。算啦，我繼續單邊掘礦，我懶得開雙邊。我要雙邊。
有Sophie，唔好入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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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出面唔記得整門啊！我出面唔記得整門啊，塞擦啊！唔係啊，我頭先唔係整咗咩嘅咩？出面啊！入口啊！整咗啦。我家姐喺度窒我啊！切，門都唔記得整，唉，邊人啊？做咩啫你哋？做咩啫你？又唔打？我唔打啊！唔係，對唔住。嗱，呢啲門叫呢啲啊，識啲咩啊你哋？藝術呢單嘢。好高貴啊！好正啊！個 Alex 度哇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靚啲乜鬼嘢啊？我喺出面插翻啲火把，我喺出面插翻啲火把，唔係嘅話咧。好啊，起咗下。拜拜。唔好嘈住你細佬講嘢啦，啲觀眾聽唔到㗎。出面起咗泥塔，然之後插支火把嚟呢度。咩嚟嘅？我都未拍過呢個，唔會殺咗你就得啦！我家姐喺度大嗌話：啊，呢隻咩嚟㗎？我冇可能會驚呢樣嘢。冇人會驚呢樣嘢。好嘅。叫啲曱甴喺度飛嚟飛去黐孖線。你？隔離一條咯。做咩啊？死排骨，成績幫我扮晒嘅真係。扮晒嘢嘅成績好排骨。是嘅，豉椒排骨定咩排骨？算啦，呢啲係我同我家姐嘅對話，你哋唔使理嘅。搭餐咯喎。排骨飯。咁啊，唔小心錄多咗啊！冇錄超過15分鐘。而家11分鐘，好彩。咁啊，呢集就都完咗先啦嚇，咁我都冇計嘅，咁係咁咯，拜拜。